Morning Boss，Morning Boss， 早晨，做乜事你？我都話唔做功課你咁開心。係冇辦法啦，因為一諗起咧太多，跟住心虛啊，驚嗰啲老師會 call 我。林正前原來你當時是沒有交功課。而家你仲要咁大聲啊？喺個 radio 嗰度同人宣揚 O K 嘅，因為老師們我已經開始做功課，尤其是嚟到呢個 GOGOD 嘅呢一個環節嘅時候，可以做足功課嘅。冇錯啦，咁 Melody FM 心靈聽身體會嚟到呢一個環節咧，就係 GOGOD 嘅。想問Jensen， 你覺得咧喺屋企啦嚇，不論你係住 land 又好，你住 condominium 都好，窗對於你嚟講係幾重要嘅咧？好重要㗎！嗱，你諗下，即係好簡單嘅啫。你去到住一間，如果喺酒店房都好啦。如果你話冇一個窗口啊，或者窗口位唔靚嘅話咧，你會有壓迫感嘅，同埋會住得好似好唔舒服咁樣。咁如果住屋企嘅話咧，你住長期㗎嘛，你梗係覺得應該係最舒服、最自在嘅話，所以我覺得窗口咧真係好 vital 好關鍵。冇錯啦，咁窗口望出去見到乜嘢咧？最好會見到綠油油嘅景緻啦，係咪先？嚇，就算因為馬來西亞好好嘅，馬來西亞咧，即係就算你屋企真係咪對住綠油油嘅話咧，你有咁樣嘅 space 自己去見一啲綠油油嘅嘢都得啦。嚇，因為你哋呢度係即係我哋叫喺 space 或者係喺綠油油嘅景緻叫做富有人嘅。我嘅出身咧係白鴿籠㗎嘛，係咪？你俾我見到綠油油嘅嘢，我真係撲住咁去。嗱，如果有一個地方啦嚇，佢有好大嘅窗，好大嘅 balcony， 每一間房咧都可以睇到綠油油嘅景緻嘅話，你有冇興趣咧？Morning Boss，Boss 早晨 ，Melody FM 心靈聽身體會。你而家聽緊嘅 Morning Boss，Boss 早晨呢，就由余人生為你呈獻嘅年終打拼飲蟲草狀態好，余人生冬蟲草精壯啊！嚟到星期一嘅8點至9點就係 GOGOD， 想大家一齊住要住好啲嘅。咁啊，剛才講過啦，嗱，好大嘅窗口同埋陽台好重要㗎，綠油油嘅景緻都好重要㗎。今日介紹呢一個樓盤呢，就叫做 Windows on the Park。係啦，咁呢係屬於豪華式嘅公寓嚟嘅。嗱，好多時候咧，通常你設計一個 development 咧，都會諗下啊，因為我哋賣樓啊嘛，係咪先？佢會設計啲樓嚇，不論係 semi-D 又好 landed 又好啊，bungalow 又好 condo 又好，先至咧會consider 側邊嘅我應該放啲乜嘢嘅設施落去啊，有冇湖啊，有冇啲 landscape 啊？咁 Windows on the Park 咧就倒翻轉嘅，佢哋係 design 咗公園之後咧，即係 design 綠油嘅景緻之後咧，先至將個3棟 condominium 咧放喺中間嘅。係啊，嗱，呢一個咁新穎嘅概念咧，就係由呢個 SDB Selangor Dredging Berhad 咧為大家呈現㗎嚇。咁呢新樓盤呢，就係位於 Cheras 嘅 Bandar Tun Hussein On 嘅，咁即係Cheras Selatan 嗰邊啦。最近都開發咗好多喺嗰邊。冇錯。好啦，咁呢個 development 咧係 freehold 㗎啦，都幾大㗎嚇，有8.9嘅公畝嘅 Windows on the Park 嘅。咁剛才講過咧，就係有3棟嘅 luxurious condominium 嘅。係啦，咁啊就phase one 呢，有即係階段1咧賣緊㗎啦，就係 block A 同 C 啦。而家聽講呢，即係 block C 已經係熱賣當中，都差唔多賣晒㗎啦嚇。咁跟住咧第二階段 phase two 咧就有 block B 嘅。冇錯，咁啊推介俾大家嘅咧，即係睇睇 block A 啊。block A 咧就我哋講 A 同 C 啊嘛，係咪喺 first phase 嗰度？block A 咧就係 high rise 嘅，33層嘅。咁 block C 咧就係佢哋叫 medium rise 啊嚇，15層嘅。block A 33層嗰度咧好得意，佢分呢個北翼同埋南翼嘅。個 building 咧大概成個好似一個少少嘅 A shape 咁，即係佢係即係你當向前向後咁樣啦。其實你向前向後都好咧，都見到個 park 嘅，因為我咪同你講過3棟係起喺個 park 嘅中間嘅。咁就變咗咧，如果你係咁樣睇嘅話咧，佢好似你屋企嘅背後係對人哋嘅背後咯。咁即係所有嗰啲其他嘅房你都係向出邊嘅咯。即係感覺上就好似切咗一 slice 嘅蛋糕嗰啲咁嘅感覺啦，即係兩邊都可以 face 到係綠油油嘅景緻㗎嚇。係啦，咁點解一定我哋要見到綠油油嘅景緻咧？咁我哋自己做嘢都係啦。當你對電腦對到好攰嗰陣時，你對眼好攰，你係咪望遠少少，望啲青綠嘅嘢咧？你對眼都覺得即係好似休息緊 relax 緊。係啊，因為專家都不斷建議我哋即係望一啲綠油油嘅一啲景緻咁樣啦。咁之前都有做咗一個調查，就發覺到咧，如果你經常望住一啲綠色嘅大自然環境嘅話啦，尤其是對小朋友嘅呢個認知能力咧，係好有大嘅幫助嘅。係啦，咁除咗小朋友之外，仲有大人啦。咁好似剛才嘅眼睛嘅事件一樣啦。喺治療方面呢，真係有咁樣嘅調查顯出咧，你喺綠油油嘅景緻嗰度生活啊咁樣咧，可能個真係心情舒暢啲，比較 relax 啲咧，復原嘅速度都會快啲㗎喎。咁所以其實變咗你由小朋友又好啦，大人都好啦，我哋好似平時做嘢好 stress 都好咧，如果翻到屋企咧，你可以望出去，
要俾你好舒服嘅時候，你根本上好似唔使特登去揾 resort 咁樣咯。咁另外一個 point 咧比較特別嘅就係、你睇翻啦喺Bandar Tun Hussein On 呢一個環境啦，好多時候一啲比較即係高級少少嘅樓盤咧，都係terrace house 啊，即係 semi D 啊，排屋啊、bungalow 等等嘅，所以呢個將會係呢一個 area 入邊呢，唯一一個高級嘅condo嚟嘅，即係high-rise building 啦。所以你可以想象，如果做得高少少嘅話咧，你就一望落去嘅話，你係高高在上嘅呢個感覺。因為尋日咧，我先同我另外一半講嘛，佢話我唔係唔中意住 landed， 但係咧我發覺 landed 可唔可以改下咧，即係將個 ground floor 移上去一樓。因為佢話我俾咁貴嘅錢買咧，點解我喺地下乜都睇唔到？所以咧，因為我另外一半係中意住 condo 嘅，佢就覺得因為 condo 我除咗買我自己嘅 area 之外啦，買啲設施之外，我仲買到個 view 係啦。Morning Boss， 巴士早晨 Melody FM 心聆聽新體會。係你好，我係 Jason 林振前。你好，我係汪翠玲。咁嚟到星期一嘅呢個時候，一定係同大家分享下樓盤嘅資訊啦。GOGOD， 希望大家一齊住得住要住好啲嘅。OK， 今日咧介紹俾大家 Windows on the Park 嘅，就喺Bandar Tun Hussein On 嘅一個豪華式嘅公寓嘅。咁啊，剛才同大家講過啦 ，Windows Park 係好緊要噶嘛。Park 公園有綠又有景緻，咁有幾特別咧嚇？係啦，今次呢一個 Windows on the Park 咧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3個唔同嘅 park 嘅。咁首先睇一睇第一個啦，叫做 The Clubhouse Park。咁呢個地方咧就最適合咧一家大細啊，或者係呼朋喚友一齊嚟咧有一個 gathering 或者係進行一啲好有益嘅活動嘅。因為佢嗰邊咧有一個好大嘅草地啦，咁你可以喺嗰邊野餐啊，或者大家攤喺度咧即係曬下太陽，欣賞下呢個景緻呢個景色等等嘅。咁啊，亦都可以咧叫一啲朋友去到呢一個有完善嘅設備嘅一個 gym 度啦，去一齊健身啦，或者係一齊去做 yoga， 因為佢有一個好靚嘅 yoga room 㗎嚇。咁啊，同時咧亦都有一個多用途嘅房間啦，同時亦都有50 meter 嘅一個 family pool 一個泳池嘅。咁啊 Clubhouse Park 之後咧就有個 active park， 顧名思義咧係比年輕少少嘅，即係好多 energy 嗰啲嘅。係啦，咁啊一啲年輕人啊、兒童啊可以去個 deep pool 度啦，咁又或者係利用附近嘅遊樂設施嘅。除此之外咧，年輕人咧仲可以咧又參與其他嘅唔同嘅活動，好似我哋最興嘅 badminton， 仲有其他唔同嘅 sports。咁呢個咧就喺 active park 嗰度嘅。OK， 如果你覺得我想要靜態啲，或者唔想有咁多人喺度，唔想咁吵鬧咧，要寧靜啲嘅話咧，都可以去到 Quiet Park 嘅。呢個第3個 park 叫做 Quiet Park。咁呢個地方咧就有呢個 jogging track， 有 cycling track 啦，可以喺嗰邊跑步啦，去邊踩單車啦。咁甚至乎即係喺嗰邊晨運啊，或者傍晚嘅時候去做少少嘅運動咧，都係好適合嘅，因為嗰度好寧靜咁啊，唔會咁好似之前嗰2個咁熱鬧啦。咁即係其實咧，一家大細每一個年紀咧都揾到自己適合自己嘅 park 啦，係咪？咁3個 park 嘅設計都幾特別嘅，就係雖然3個唔同嘅 zone 啊，但係咧佢哋係要點樣連接嘅咧？就用一個好似一啲拱門位，不過佢方方地形嘅，佢叫做3個 arch， 好似你平時去到一個市鎮咧，即係入去嗰陣時，你咪要過一個拱門咁樣嘅。佢哋話 Welcome to 邊度邊度。係啦，佢咁樣嚟到 connect 嘅，咁令到你哋即係覺得你分開到係每一個唔同嘅 zone 啦，但係咧同時間又會連接住嘅喎。咁另外咧喺呢一個呢啲咁唔同呢個概念嘅 park 入邊呢，亦都有好多嘅一啲藝術品嘅，即係增添呢個藝術氣息嘅。譬如話會有一啲雕像啊，又或者一啲 water features 咁樣啦。所以你喺度做緊運動啊，或者散下步嘅時候呢，就會見到可以欣賞下呢個藝術品。其實個感覺係似乜嘢咧？你去 resort 嘅時候，你都係要一種感覺㗎嘛，係咪？即係譬如你去咗間 chalet 嘅，你都我哋一齊出去啦，行下啲 jogging trail 啊，點樣食？呢個感覺咧，我覺得有少少，但係咧就擺咗喺市區嗰度。Morning Boss， 巴士早晨 Melody FM 心聆聽新體會。好，繼續講一講呢 Windows on the Park 呢個位於Cheras 嘅 Bandar Tun Hussein On 嘅一個新樓盤嚇。咁3棟豪華式嘅公寓啦，喺 freehold 嘅嚇。咁我哋睇緊啲 size 幾大啲，我哋講咗咁耐都唔知細單位定大單位嚟㗎。嗱，我哋睇緊呢都叫偏大少少嘅單位㗎，大概係3至到4個 bedroom 嘅 apartments 嚟㗎嚇。咁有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3棟啦 ，Block A、B、C， 不論係 high rise 又好啦，medium rise 都好咧，你會發覺佢哋咧都有一個落地嘅玻璃，落地因為佢比較長型嘅，落地嘅玻璃咧就係配埋一個好長嘅陽台，即使咧你會發覺個日光有好多，即係你會見到你直情咧你望出去咧好似 feature wall 咁樣，係，即係你望上去又好高。望左望右都好寬敞，所以個 space 係好大嘅。冇錯啦，咁同埋因為你諗下，你幻想下佢所有嘅房咧，連埋 living room 啊、dining area 嗰啲都係對住 park 嗰邊噶嘛，即係你成條 balcony 落嘅話咧，你係
全部望到晒出邊，所有嘅房咧都有 park view 嘅喎。除咗你向後邊嘅廚房啊，同埋儲物房之外，咁樣所有 unit 都係咁樣，所以好都幾難揾嘅。咁而且咧，佢啲睡房都幾大嘅，所有睡房嘅 size， 不論你係你買唔同嘅 size 都好啦，所有睡房嘅 size 都係可以足夠放2張 queen size bed 嘅。哇！所以可想而知佢間房嘅呢個大細啊嚇。咁啊，我哋睇翻 Block A 啦 ，Block A 就係33層嘅，大概睇先一類249個 unit 有。係啦，咁我哋分好幾種房型㗎嚇，咁睇一睇即係我哋基本嘅呢個房型先啦。咁啊 Type 1呢，大概係1600方尺度啦嚇，咁就有3間房加個儲物房啦。咁啊另外 Type 2呢，大概都係2100方尺度嘅，咁有3間房儲物房再加埋工人房嘅。咁啊 Type 3大概係2500方尺嘅，咁就有4間房啦，有一個 family area 啦，有一個儲物房啦，同埋工人房嘅。咁啊另外如果大家想啲 boss 們呢想買大啲嘅，或者呢個 family 大啲嘅話呢，都可以考慮呢一個 premium 嘅，咁大概係2100至3200方尺嘅。咁啊另外仲有 penthouse 嘅 penthouse 呢個係呢個應該係 duplex 嚟㗎係嘛？係啊，應該係 duplex 嚟嘅，所以係2800直至到4300方尺㗎，咁係3間房至4間房都有嘅。冇錯啦，咁啊大家又講得我哋知道嘅 size， 因為講價錢㗎嘛，係咪先？嗱，依家咧我哋睇緊 Block A 係賣緊呢500蚊鬆啲咯，505蚊。咁如果你乘一乘去嘅話咧，即係大概係8000至到係啦，至到1 point 幾不等啦，睇下你嘅 size 係幾多咯咁啲人哇，你咁大面積嗰啲 management fee 咪好緊要，其實唔係，反而佢 maintenance 佢而家睇到係2角半 PSF 啫，咁就10% sinking fund 第一年呢啲 standard 噶啦咁除此之外咧，因為 SCB 有50周年之慶啊嘛，有呢個 early home bonus plan 嘅，就係剛才你都聽到資訊嗰度有啦，8000蚊 booking fee 嘅，咁通常有啲樓盤都會做progress payment 噶嘛，即係 complete 咗幾多 percent 你要俾幾多錢，咁呢個就冇嘅8000 booking fee，然後喺SBA 同埋 loan agreement 咧都係冇呢個 fee 嘅 ，stamp duty 亦都係免咗，咁亦都有DIBS 嘅 Developer Interest Bearing Scheme。剛才講過 booking fee 嘅話啦，如果你係用Maybank 又或者係 Public Bank 咧，仲有12個月分期。哇，好筍喎！係咁，所以其實就係即係俾大家咧，好容易可以置業咯。因為佢單位你講去，其實都唔算多。你諗下去，即係30幾層。如果你講 Block A 咧，先得個249個 unit，其實 density 幾 low 㗎。係啊，唔屬於高咯。剛才我哋講咗，即係喺外邊嘅景緻啦，跟住到入邊嘅 unit 啦，我哋稍後翻嚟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呢一個 Windows on the Park 仲有其他咩好正嘅設施啊。OK。Morning Boss，Boss 早晨 ，Melody FM 心靈聽新體會。好，我哋繼續 GOGOD 嚇，我哋繼續介紹咧就係 Windows on the Park 啦。咁我哋講完出邊嘅一個景有幾咁靚，裏面嘅 unit 咧有幾咁大，有幾咁寬敞之後咧，呢個時候我哋睇一睇，呢個 Windows on the Park 仲有啲乜嘢設施咧，值得我哋注意嘅。冇錯啦，咁我哋住喺屋企咧，最緊要安心噶嘛，係咪？尤其是依家啲報章報道，坐喺自己屋企花園都嚇親嗰啲唔得嘅。咁啊，保安就係大前提啦，24小時全天候保安，仲有3重保安嘅。第一重就係你入去 main 機嘅時候就要嘟入啦，跟住去到自己嘅 lobby 嗰度再嘟多次啦。第3重保安咧就入到 lift 咧，你嘟咧只可以嘟去你自己個層嘅啫。即係你就驚其他啲陌生人啊，甚至乎係其他層嘅鄰居，即係要嚟打攪你嘅話，都嚟唔到嘅喎。即係人哋好仰慕你咁樣，住樓下個走都唔得啦。咁所有 CCTV 咧都會喺common area 嗰度咧就保障住客嘅安全嘅。即係到公共範圍嗰度啦嚇。咁另外咧亦都有36個月嘅損壞保障期啦。咁同時咧，即係我哋都講，即係雖然馬來西亞就冇呢個地震啦，但係都會感受到鄰國嘅啲餘震啊等等，日後都好難講嘅。所以咧，放心 ，Windows on the Park 嘅呢個建築物咧，全部都係防地震嘅。冇錯啦，咁 Windows on the Park 咧就預計喺2015號噶嘛，咁但係你知大家個 MRT project 都好勁啊，地鐵係咪先？好期待。喺嗰度嘅地鐵咧就預計係2017號嘅，咁即是話如果你係諗住我嚟投資嘅話啦，咁你知道交通係會喺2017嗰度咧就會即係有額外嘅 MRT 嘅話咧，咁應該嗰個升值嘅潛力咧都相對嚟講係高咗㗎。係啦，咁另外交通方面呢，亦都有呢個 shuttle bus 嘅呢個服務㗎，就可以去到 Bandar Tun Hussein Onn 嘅呢一個車站嗰邊嘅。咁睇翻呢，如果大家即係唔係好熟嗰度地方嘅話呢，大概呢，如果你照度，大概係距離吉隆坡市中心係16 km， 距離 Putrajaya 係24 km， 距離 KLIA 呢都係60個 km 嘅啫咁樣。
咁啊，另外都有如果距離話，剛才我哋所提到嘅呢一個MRT 站嘅話咧，咁如果係Bandar-Tun Hussein Onn呢個 MRT 咧，都係大概係距離3.5 km 嘅啫。咁啊，馬勒江嘅 MRT 嘅話，大概距離係4 km 嘅。咁啊睇翻附近啦，我哋都會 expect 有好多即係國外嘅人嚟啦。咁啊，International School 喺附近都有好幾間嘅。咁仲有其他本地嘅小學啦，hypermarket 好似 Jusco 嘅 For Econ Safe 呢要有咧，都應有盡有嘅。係啦，另外咧，亦都有呢個Bandar-Tun Hussein Onn同埋 Perdana 嘅呢一個商業中心啦，都係喺呢個3公里以內嘅咋嚇。睇翻啊，附近有乜嘢 highway 啦 ？Silk Highway、Lubu Raya、Cheras Kajang， 跟住仲有 Sungai Besi Highway 啦。propose 緊，大家都知道有一個叫 SUKE Silk Highway。係啦，Sungai Besi同埋呢個 Ulu Klang 嘅呢個 highway 嚟嘅。冇錯，咁應該都幾方便下喎。係啊。